Hello，大家好，咁就嚟到星期一23號星期一嘅復盤啦。咁今日自己咧喺黃金做咗一個交易啦，跟住UJ 都做咗一個交易嘅。咁 UJ 嗰個就講真係符碌嘅，係自己運氣好咁樣，最後拎咗take 咗 profit，但係都係犯咗一啲唔係咁應該做嘅錯啦，可以咁講啦。咁黃金講咗先，好啦。咁首先黃金我哋見到啦，朝早gap up 咁樣 open 咗上嚟啦，跟住一段動能落翻嚟，而且 gap up 嗰個位喺邊度呢？係呢一啲位置上方啦，呢啲我會稱之為中軸位嘅地方向下嘅。呢度成嚿嘅橫行區啦，回測咗一次落咗嚟，向上佢去到呢啲位嘅時候呢，清咗呢個中軸嘅 liquidity，然後就一段動能落咗嚟啦。但係唔係應該睇得咁跌呢？唔係，自己覺得唔係。首先第一樣嘢就係上星期五尾盤，大家記唔記得出咗一段好清晰嘅上升動能？呢段上升係非常之清晰㗎。亦都係之前我哋冇見過嘅動能嚟㗎嘛，咁所以我哋唔可以立亂咁樣忽視佢。另外呢個上升動能係邊一度出嚟㗎？嗱，首先啦，講咗即時見到嘅，佢清咗呢兩個 liquidity，然之後向上拉升嘅，佢係有意圖去突破呢一個位置，呢個橫行嘅位置嘅。然後我哋用大圖去睇啦。潛在啦，潛在嘅啫，會唔會係呢啲上行震盪嘅底部位置啊？可能到咗位嘅嘞喎。咁跟住再大少少去睇啦，佢呢度頂住咗呢度互換位支持變咗阻力，踩多一下上嚟。呢個係一個日線圖嘅互換位嚟嘅喎。咁即係我哋無論喺日線圖去睇啦、4小時啦，又或者小時圖去睇啦，回測咗嘅位置啦，呢度驗證咗嘅支持位置啦，呢個位都係一啲大圖嘅支持位嚟嘅，係啦。咁所以自己傾向，我見到呢一段下跌好清晰嘅，但係會唔會有啲位可以俾我哋做到下跌嘅回調呢？咁自己就係想捉呢樣。咁亞盤係有一個位幾 fit 嘅，令到我哇，即係心喐喐，好想做，好想做。咁係乜嘢呢？就係呢一支動能啦。我當時呢就見到，呢度前到咗價格，到咗呢啲前頂嘅位啦，潛在係一個橫行嘅頂部嘅位置啦，向上突破咗。佢而家咪回測翻呢一個位咯，而呢個位都係呢一段成段上升段嘅 OTE 位嚟嘅喎。如果係呢啲位價格呢段9:15向下突破，清咗呢個位，上升回調延續向上，係一個上升回 OTE 位延續上嘅動能嚟嘅，即嘅走勢啦。咁我覺得都幾合理。跟住之後見到佢10點鐘出咗呢一支陰燭，完整嘅陽燭，咁就覺得哇，好似幾靚喎。但係呢個就係一啲見樹不見林嘅嘢，即係唔好咁樣啦。就係呢度我哋都要見到係一個停動嘅突破巴嚟㗎。呢支下跌嗱，你諗下喎，既然你話呢支上升好 firm，咁呢支下跌冇可能唔 firm 㗎喎，因為佢係比呢一支上升嘅陽燭更加大力㗎嘛，而且佢都係突破咗前面呢個底部嘅位置嚟㗎喎，即係唯一嘅解釋就係你淨係見到自己想見嘅嘢咯，即係你想係呢啲OTE 位我想買升，跟住見到呢支陽燭就覺得啊要做升啦，一定要做升啦咁樣，佢潛在回報好大好大咁樣，但係你都唔可以忽略咗佢未打破個慣性啊！即係佢呢個下跌回調下跌回調，佢而家可以係下行震盪落啦，佢可以係呢啲位
再延續咁落翻去底部嘅位置啦。咁其實係都可以嘅喎，即係呢啲嘢全部都係合理，所以就呢個位佢都冇突破上嚟。如果你話呢一支動能好強，然後佢下一支係咁樣嘅上埋呢度，咁就算喺亞盤嘅位置呢，我都會回調呢啲位買升啦。我覺得係有優勢嘅，起碼佢喺15分鐘圖，我係見到佢打破咗一個下跌嘅結構先，同時都係有利位置。但係依家就唔係。然之後我哋見到價格咁樣落咗嚟啦，但係係唔係一個向下嘅突破啊？首先啦，呢啲下跌比起呢一啲係咪更加細力啊？呢支嘗試向下，佢抽咗支針上嚟喎。其實已經到咗一個大圖嘅支持位，佢又冇一啲真係好靚嘅下跌動能，咁我就唔會亂咁喺呢啲位買跌啦。咁點解我會喺呢個位做升呢？咁嗱，除非就係618炒家啦，咁就淨係見到個618咁樣回調咁樣。咁自己主要原因呢，係前面呢個腳位價格洗咗啦，向下洗咗。然之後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因素嚟嘅，就係佢洗嘅位之後向上升回調都係618位啦，有一個叫做共鳴嘅位啦。另外我哋見到佢最後嘅下跌段係呢一度喎，佢最後下跌段係停一停，向下兩支落嚟，然後呢一段動能係向上升穿咗嘅。咁我會覺得到重要嘅位置5分鐘圖我都見到上升係有力量出現咗啦。然之後仲有一樣嘢就係呢段下跌係冇乜力㗎，呢段下跌唔同前面呢一啲跌啊，都唔同再前面呢一啲跌啊，佢係一個下行震盪嘅形式㗎，咁係更加傾向上突破啦。亦都有個5分鐘一個小小嘅打破慣性啦，回調618都有呢一個共鳴啦。好，咁仲有一樣嘢嘅，就係要去到分鐘圖去睇啦。分鐘圖我哋一睇，我哋會見到啲乜嘢啊？我哋見到呢度停向下，一直停，然後兩支向下，跟住呢度停，配合呢一支向上嘅突破，向上突破踩，再向上延續。呢個位係一個換手位嚟嘅，價格喺呢度做咗換手，而呢個換手又係618嘅位，呢個618嘅位又係前面個針嘅底部位置，而呢段上升段都打破咗最後嘅呢段下跌段，所以自己就會喺呢一個位度做咗一下嘅上升。咁呢下上升，我喺到咗呢啲位置，咁樣啦。呢個頂部位置，呢個除咗係頂部呢，都係前面呢啲嘅底部位嘅，呢啲 area 啦，自己就食咗一半。跟住其他呢，我係到咗呢啲位呢，我就清咗佢啦。我到咗呢啲位我就清咗佢啦。因為我見到呢度咁樣做緊震盪啦，佢一上到嚟嘅時候呢，我就直接清咗啦。好，咁跟住黃金呢，我都冇再做任何嘅操作啦。但係價格落翻呢啲位呢，係一個潛在嘅買升嘅可能性嚟嘅。但係當然啦，佢下跌嘅動能咁樣叭叭聲咁落嚟，會唔會掛盤呢？就未必會掛盤啦。因為佢向下洗埋呢啲位置，做個橫行，我覺得都係可以，都係合理嘅。而且啦，都係呢一啲，你都可以見到呢啲啦。但係比較唔會用呢段嘅 OTE 㗎啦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冇打破個慣性啊嘛。如果你要用呢段嘅，咁你起碼如果上方佢係呢啲嘢嘅，咁你用下跌回調 OTE 做落去，咁都話合理啫。但你呢個你點樣睇啊？都更加似一嚿橫行先啦，係嘛？點樣睇都係一嚿橫行去睇咗先。咁所以呢度6 OTE 位係咪應該咁樣捉呢？
未必，真係未必。好，咁就黃金暫時講到嚟呢度先啦。咁格局上同啱先自己所講嘅都一樣啦，我都係用橫行去睇佢嘅啫。頂部啦，暫時近期睇嘅頂部喺呢度，底部就照睇翻呢一啲位置。咁中間呢一啲呢，我可能就未必會喺中間呢啲位度切入啦。咁可能聽日睇下頂部會唔會有啲機會啦，咁樣，定係佢會直接突破咗上去呢？咁樣就直接就上一格嘅咯喎，咁樣，咁就聽日要留俾聽日嘅自己再去睇啦。好，咁除咗呢個，仲有啦，仲有嘅位就係，仲有個位就係 UJ 啦。好，咁就望一望佢呢度，本身自己呢，當日係一直都上去做升嘅，因為喺小視圖嗰度啦，自己見到成個升勢好靚仔喎，好似點樣呢？呢度一個二 B 啦，上咗一段落嚟，洗咗呢啲位，再上一段震盪，清咗 liquidity，再上，一路都係一個幾靚嘅上升趨勢嚟嘅。咁自己就好想參與呢個上升嘅嘢啦，咁就揾咗啲位嘅。當時自己就睇咗一段啦，就係呢啲位想做一個切入嘅。咁當下呢，我係喺呢個位咁樣掛。我見到618啊咁樣，跟住又係前頂嘅位喎，咁啊好想做個切入，咁就但係價格冇回到呢，再上呢，咁我就直接 cancel 咗啦。但係之後呢，我就發現到一樣嘢，我就覺得其實未必係應該睇得過分地升啊，因為我覺得價格到咗一啲潛在會下跌嘅位置啦，就係呢一啲位。點解呢？我哋用日線圖去睇啊，呢度係大圖嘅互換位嚟嘅，呢度係大圖嘅互換位，呢度係向上清咗呢個嘅位置，然之後呢度係最後向上衝落嚟回調再落嘅位啦，而且都係呢一啲嘅 area， 即係嗰啲收巴位嘅 area。咁呢個可以係一個二 B 啦，然後再向下，呢度係一啲支持阻力嘅位置啦，就係呢度。當時自己咁樣睇呢，價格就好可能已經係到咗呢啲位啦。價格好可能已經到咗啦。咁當時我就拎15分鐘圖去睇，唔係再拎細啲嘅，我拎5分鐘圖睇，我就見到一啲其實唔係好應該做嘅嘢啊。就係咩呢？就係見到呢度價格上到嚟停咗一下上啦，然後呢度有一個少少嘅洗嘅模樣啊，有啲洗嘅模樣落咗嚟一段，但其實呢一段大家心水清嘅，其實冇打破過任何嘢㗎，因為起碼嚟講佢個上升結構位都喺呢度啦，係咪？咁我見到佢呢一度落咗嚟一段呢，我就係掛咗一槍，我就喺呢一度做咗一槍，但係我止蝕呢，我自己呢就唔夠膽擺得咁低，即係唔夠膽擺呢個前頂，因為我覺得好易俾佢打。我自己當下呢係有，即係佢會做一個互換區，做一個橫行先嘅諗法嘅，即係呢啲位可能到呢啲位咁樣，佢會做個橫行。咁我當時呢就拎咗一個橫行嘅量度目標啊，就係頂底嘅1:1啦。咁我自己係喺呢啲位度入啦，跟住守到去1:1上方嘅。咁我諗住係打一個大圖嘅到上升嘅阻力位置，睇下會唔會有一段嘅下跌咁樣落咗嚟啦。我自己嘅諗法係咁樣嘅。咁之後但係講真，呢個操作呢，
唔係一個好嘅操作嚟嘅。而呢啲咁樣嘅 stop loss 位啊、切入位啊，都唔係一啲好嘅嘢嚟嘅。佢繼續震盪再上翻嚟都可以，未有一段下跌嘅打破慣性出現啊。咁一啲之後，咁我都覺得哇，真係唔係一個幾好嘅 trade 喎。自己又做埋一啲，咁價格到咗呢個位，即係上升禁區啦，向上啦，呢個位我就推咗盤啦，我就冇理啦咁樣，跟住就繼續做嘢啦，翻工啦。咁之後就直接 set 咗 alert，去到呢度如果到嘅話呢，咁我就食啦咁樣，跟住呢個我就唔理啦咁樣。跟住最後咁運氣好啦，咁就落咗嚟呢啲位，咁我就清咗啦，直接係呢度就係有一槍一個呢個要警惕自己啦，即係呢啲你一時由一啲唔係咁好嘅動作拎到好嘅結果呢，其實自己 take profit 咁點都係有啲開心嘅，講真。但係長遠嚟講，未必去幫助到自己，甚至乎之後可能會係令到自己輸得更加多嘅交易都唔定。所以呢個復盤都要警惕翻自己啦。呢啲動作係唔正確嘅，呢啲動作唔係一啲應該有嘅嘢嚟嘅。因為我哋唔應該估頂啦，做交易員唔應該估頂。佢出咗呢段下跌啦，佢出咗一段下跌。呢度如果震盪向上出咗下跌，回調翻呢啲禁區去做，我覺得都更加嚟得有根據同埋合理。咁比起自己純粹符碌啊，純粹運氣咁樣，咁係咁呢個都係要檢討嘅交易啦。咁好，咁今日就復盤到呢度為止。好啦，咁就哇！打破咗，但係又抽針。好啦，呢個唔講住啦，純粹自己有關注下呢度，咁就係成個就係一個橫行啦，成嚿就係一個橫行，咁就睇下會點處理啦。好，多謝大家。